大家好啊，我係小一白。今日咧就同大家一齊去玩 Minecraft 啦。今日咧就係同大家介紹啦，唔係玩生存啦。今日就同大家介紹呢個，好快咁樣介紹呢個污水，即係污水處理廠啦。OK， 首先係佢係咁嘅，呢個係員工休息室啦，呢度就係入去，再入去。道門都係咁嘅，就係咁啦。呢啲係污水嚟嘅，其實應該係沼澤地區都有嘅。OK， 就係咁啦。等下先門呢，就係咁。跟住呢，首先係咁嘅，佢設計意念係呢個就一般嘅污水啦。一般人呢，就點解會咁啊？邊度漏水？睇下先。技術出現問題。冇問我點解，等下先。OK， 搞掂。本來呢就係咁噶啦，呢度就係放污水啦，跟住就去處理啦，跟住呢就啲污水呢就會咁樣經過咁樣捉，等下先啊，行到嚟呢度。跟住呢就會過濾咗，變成一般嘅水。到咗呢度仲有少少污糟嘅，不過呢，再過去呢，就完全係乾淨嘅水嚟噶啦，就係咁樣。至於嗰邊呢，多咗一條嘢呢，就係呢邊呢，就係污糟到冇得救嘅水呢，就要佢自己會行到嚟呢邊，跟住呢就會放翻入呢個污糟嘅水源度，就係咁樣。今日嘅介紹就係咁多，咁記住訂閱我。喺右上角嗰度按個訂閱，喺左上角嗰度按個 like， 就係咁啦。隨時隨地跟蹤我個頻道，咁好啦，拜拜。